開咪。好啦，大家好，又到咗專家開咪嘅環節啦！直播室裏面呢，繼續就有潔瑩啦，同埋劉振江，我哋今個月嘅嘉賓主持，亦都唔少得我哋嘅專家啊，就係長益地產總裁汪敦敬嘅。Hello，Lawrence 你好。Hello，Grace，Hello，劉生係。係咁啊，都知道呢，政府推出咗呢買家印花稅即係 BSD 啦，同埋雙倍嘅印花稅 DSD，至到而家呢，成個樓市交投都好淡靜啦。咁啊，代理就話呢，即係慘過沙士啦。咁啊，而家呢，其實呢，啱啱過一個禮拜呢，就有超過1000名嘅代理呢，就請願啊，希望呢就係政府可以盡快撤銷呢個辣招。不過政府就話暫時呢個招數都會繼續，咁你哋係點樣去反應呢？我可以回應嘅，因為呢就星期四嗰日呢，就其實場裏場外都有參與嘅，即係話喺門前遞信同埋入立法會裏邊去反映意見發言我都有份嘅。咁我哋見到呢，其實呢就其實我哋同政府其實冇矛盾嘅喎，因為嗰個係政府都係想即係唔好太熱啫個樓市，其實我哋都係咁變咗。我哋其實俾嘅意見都係想有兩批啦，一批就話喂，不如取消啦，另一批咧就話喂，微調啦。咁我係屬於微調嗰批嘅。我哋即係我哋商會咧就係主張係將個換樓活化嘅，因為咧而家大家都知道咧就700萬或以上嘅樓咧極限咧即係到402萬嘅啫。咁其實呢個咧就會影響到大概300至500萬嘅業主換樓啊，小業主換樓咧，咁其實咧就要跳好高門檻先換到樓，咁變咗就話變咗令到一啲中上價樓咧冇人放盤，咁變咗佢哋唔放盤，啲細單位業主又點樣有盤買咧？咁變咗呢個問題咧，尤其是而家白表開始啟動咗啦，咁啊，如果即係中間嗰層個檔次係冇一個活化咧，咁對後市會好危險。咁我哋係主張活化嘅啫。可能就可唔可以解釋多少少俾啲聽眾聽？就你嗰個活化嗰個目標係響嗰個按揭成數啊，定係響嗰個印花稅方面，亦都應該有個調整喺度咧？印花稅，如果我哋商會咧就係因為其實一換一咧，即係話如果持有一個物業嘅小業主，如果佢想冇諗住增加佢嘅持盤數量嘅所謂嚇，咁其實咧係個印花稅冇特別針對佢嘅，即係新嘅雙倍印花稅冇特別針對重價印花稅冇特別針對佢嘅。咁所以變咗咧，其實而家最大嘅問題係按揭。咁我哋覺得咧就係話唔好針對一啲即係冇諗住增加即係換樓自住嘅人啦，即係嘅負擔啦。因為呢樣嘢的而且確係會有問題嘅，即係話而家政府嘅政策咧係比較集中喺上車嘅。即係話白表，你即係幫助上車意思？幫助上車，譬如白表人士嗰個按揭都有活化嘅。白表人士上車，譬如話估價會到啦，好多時就係話個按揭年期，我哋見到啊，即係話個承保期限制嘅按揭年期咧，其實都突破咗嘅。咁咧就超過個承保期都可以有較長嘅按揭。即係話簡單啲講咧，就呢個可以話係即係個別銀行因應唔同嘅嗰個即係已經有幾間啦，係啦，已經有幾間啦。咁變咗入息去釐定啦。咁變咗，但係而家換樓嗰度冇嘅，換樓嗰度如果冇做好咧，就二手市場就唔夠盤放出嚟嘅，即係業主唔夠盤放，因為換唔到樓啊嘛嚇，因為冇人炒樓噶啦，咁變咗個市場就會出現擠塞或者乾性，去到中間會乾性啊，變咗就呢樣嘢對市場係危險嘅。會唔會掉翻轉頭唔係乾性？如果你係冇咗嗰個需求，其實政府而家就話成日用緊個字眼調控緊嗰個需求，就係令到個需求減少。如果需求減少，響嗰個放盤量冇乜點大變嘅情況之下，理論上個價應該會回少少嘅喎。係啦，嗱，呢個就係我哋想同政府補充嘅地方，因為點解咧？而家所謂需求控制咧，其實另一方面咧，亦係供應控制嚟噶。因為點解咧？就係話多項辣招咧，增加咗嗰個買樓嘅成本同埋風險啦。咁佢除咗會影響到人入市之外咧，亦會影響到人放盤嘅。因為點解咧？就係話我都唔可以買啦。咁我點會放呢？即係我喺一個二手市場嚟講，尤其是個氣氛而家又唔係話真係咁好，個價又未必放得好好嘅情況之下。係啊，咁變咗咧就會係一個即係話雙底嘅，即係話個限制咗個需求嘅同時，亦限制咗供應。咁呢樣嘢我哋其實好強調，即係話喺幾次立法會都同政府反映嘅啫。但係你哋自己睇翻即係政府嗰個反應係點樣呢？就似乎政府而家暫時都仲係即係幾強硬下喎。根據即係阿局長講，如果立法會裏邊星期四立法會裏邊呢，議員就反應好好嘅，但係知啦，我哋
地產代理唔係好熟呢個政治嘅氣候。係在場嘅議員係啦，冇錯啦。咁我都要提醒同業唔好太樂觀，因為點解咧？就係議員就回應好好嘅。咁但係問題咧就宏觀形勢其實都不妙。我覺得追求去微調係實際過追求去取消咯。即係我哋做地產代理嘅，都還一個即係做得到嘅價啦嘛。但係你而家個微調係希望係政府放寬翻個按揭成數定點樣？你想？淨係放寬呢個換樓人士個按揭成數，或者係合理化啫。咁啊，令到即係話你令到小業主容易換樓。嗱，我覺得可以舉一個實例嘅。有兩樣嘢影響到換樓人士個流動性。第一咧就係頭先講按揭啦，樓價都影響喎。譬如好簡單，我哋睇翻一年前天水圍仲有用實用面積計，仲有千幾蚊尺嘅樓㗎，係私人住宅。我講區屋免補地價區屋。咁好簡單，當時咧就冇乜人放盤嘅。一睬你都傻啦！我買咗層樓，得110幾萬，好多。咁我點換樓？即係揸住100幾，就算我現金揸100，點換樓？所以冇人放盤。即係加入去私人市場好難啊！如果你攞到咁少，係啦，冇錯，資金嚇。咁嚟到今日1年後咧，我哋見到係3000零蚊尺度啦。咁3000零蚊尺，我哋又唔可以話係過分，因為建築成本都嗰個係唔包地價嘅，但係實用面積計啊。咁咧就咁我哋會見咗多咗人放盤，就算而家比較高嘅消耗量，即係我哋仍然見到佢有正數增長。咁即係話咧，就話其實就話我哋想政府由另外呢兩個角度去睇下咯。第一就係話個樓價如果係良性升咧，即係咪良性升？咩叫良性升咧？第一就係話用家純粹用家去啟動，第二就係話佢可以令到多咗業主去換到樓，而製造到個市場一個我哋話叫物業鏈。因為呢個係一個應該係政府最歡迎嘅購買力嘅分配咁變咗咧就係即係話令到小市民我受惠啊，或者一環扣一環咁上落去。咁第二就係按揭啦，即係按揭如果佢按揭太保守，會窒礙咗中上價樓嘅人士換樓，咁變咗咧就佢嘅盤就唔會放出嚟，咁白表人士又點會有盤買咧？咁變咗咧，呢兩樣嘢，我覺得政府必須要睇埋，即係我覺得都係用一個微調角度，即係你可以話我哋支持政府㗎。咁問題就係話，其實一冇矛盾因為其實星期四所有行家同政府冇矛盾，大家都想打壓一啲泡沫㗎，大家都想唔想個市場過熱。但係個問題而家仲有冇泡沫咧？我其實冇好耐㗎啦，喺某種程度，因為點解咧？就算係兩年幾前、2年半前嘅。第一次辣椒出咧，其實我都唔同意有市場有係唔正常嘅泡沫嘅，因為一個所謂短炒、短期轉售都係講緊幾個 percent 啫嘛。其實當時嘅數字都係講咗幾個 percent。咁我有啲覺得政府咧就唔係目的，唔係為咗政策，佢想冷卻嗰個流動性。咁仲有有啲呢啲辣椒咧，同時喺度鞏固緊樓市，因為點解越限制個市場活動，就供樓供得越多。而家全港咧就好似持續供樓運動咁，越來越供得多，越來越多人供滿樓，咁咧就變咗你想去減都幾難。因為點解咧？就係話減價要有兩樣客觀因素，第一就係供應會有累積。第二就係話嗰個即係話有按揭太多，即係話引起嗰個借貸泡沫，咁你先會有嗰個即係話減價嘅效應啊嘛，班門弄斧喺樓上。我就想嗱，我就唔係企喺政府嗰邊，但係即係就算頭先講個諗法咧，我又想掉翻轉頭用另一個角度去睇睇就係話，嗱，依家我哋見到好似你話齋市民供樓咧就越供越多，就個按揭咧就變咗就爭嘅款越少。咁喺咁嘅情況就正就係話，喂，政府話好，我就令到嗰個經濟嗰個風險或者個銀行風險減到最低。咁你交投少咗，暫時忍一忍手啦，冇乜所謂啫。咪換樓遲少少，我等個樓價唔升，大家市民大眾對嗰個樓價嗰個分別咁，即係嗰個收窄咗個諗法，而唔需要話貧富懸殊個差距咁大。咁正係滿足咗政府嗰個政策目標㗎喎。
係啊，係啊，我同意劉 Sir。嗱，有一樣嘢咧，我覺得全國性做緊嘅就係去槓桿，即係話咧，政府咧就盡量想啲市民唔好喐咁多，咁咧就令到佢個資產越嚟越健康，即係富爸爸，即係借得爭得比較少。我同意呢樣嘢，但係如果政府係想做呢樣嘢咧，就不如坦白啲同我哋講話，我哋追求一個更加理想嘅社會結構啦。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話點解我哋咁重視嗰個即係話額外印花稅嘅其中個效應就係話可能會令到人放盤都會少咧，因為風險同埋成本高令到人放盤少。點解我哋咁堅持要解釋呢個 point 呢？因為咧，如果呢個 point 我哋係政策係成立嘅，我當然啦認為嚟到半年後我哋政策成立啊，咁啊市場個樓價好難大跌嘅，因為點解咧？你不斷喺度 balance 緊啊嘛。你少咗買家又少咗，但係正個問題就係政府一年咁樣出招咧，其實除咗就係即係希望穩定個樓市之外咧，亦都可能咧有某啲人有個合理期望咧，希望個樓價其實有一個顯著啲嘅跌幅。但係我哋咧喺呢幾個月咧，淨係睇到個交投就有顯著嘅跌幅，但係個樓價基本上面就唔係話真係跌得好多。亦都有啲房委會委員就話呢個樓價要跌到2成咧，其實先算係一個合理嘅水平。係啊，呢個咧就所以我覺得特首應該即係我覺得。特首既然係一個即係話喺房地產嘅一代宗師，即係幾多年前已經係咁，佢不如翻嚟同佢哋上下堂啦。咁咧就變咗講下，如果唔係咧，好多梁班子咧。唔係我想問下 Lawrence， 覺得特首應該同邊一啲人上下堂咧？唔係我唔係好同意黃遠輝先生嗰個話跌2成，或者有啲官員話喂未跌夠2成，我不如再出招咧。即係我唔知會唔會傳媒嗰個傳遞啊！但係如果佢真係出現個信息係相當危險嘅，因為咧其實政府係做財富分配噶嘛。如果喺財富分配裏邊咧，梗有啲樓價升，梗有啲樓價跌嘅。咁你話喂先，我就砌佢咁啊，跌得少我又砌佢，咁樣嘢我完全唔同意啦。嗱，既然咁咧，我哋先休息一陣啦。翻嚟之後咧，我哋就請阿羅文生同我哋分析下咧，即係居屋市場方面嘅情況啦。因為啱啱呢個禮拜其實都有一啲嘅居屋咧，就係尤其是未補地價方面嘅成交。嗱，羅文生都話好熱烈嘅市場。休息翻嚟再講。香港樓覽。好啦，繼續翻嚟呢，就係香港樓覽嘅環節啦。咁啊，仲有呢，就係長益地產總裁汪敦敬喺度。咁頭先阿 Lawrence 呢就用地產代理方面嘅身份呢，其實都講咗好多關於呢啱啱過咗嗰個禮拜，佢哋又喺立法會呢向政府反映翻個實際嘅情況係點樣啦。咁啊，其實呢，整體嘅市況呢，休息前我哋都講啦，居屋呢就好熱啦。咁究竟係點熱法呢 Lawrence？ 係啊，居屋係一個好值得留意嘅項目嚟，因為佢影響上車。我更加關心即係話居屋小業主有冇因為白表開始入市而即係話多咗換樓，咁更加會留意嗰個放盤量。咁我可以做少少報告嘅啫。嗱，上個禮拜6係第一宗白表咧，我哋成交咧係開始。其實嗰位買家係早收咗信，因為預咗禮拜1收，咁佢就禮拜6收到信，所以我哋即係幫佢入咗先成交。咁嚟到而家，但係其實都幾快喎！一收到信，其實佢哋已經可以即係入到市，咁其實一早已經係睇樓啦，係啦，一路睇樓啦。咁啊，同埋我哋都有足夠嘅樓盤嘅。咁嚟到如果一個禮拜到咧，如果去到禮拜4度咧，大概如果我哋公司成交咗10零宗嘅白表，14宗到白表。到啦，咁大概比例咧就係如果個市場應該有60成，即係我講居屋市場有60成係免補地價嘅，有一半係白表，一半係綠表，咁即係綠表都心急咗咯嚇。咁我哋會睇翻居屋嘅市場咧，就話其實喺白表熱潮未嚟之前呢，我哋睇翻過去1年呢，其實每個月咧都好多時有好多月份呢，都係每個月升幾個 percent 嘅。咁即係話，其實呢個市場咧喺除咗喺最近嗰2-3個月咧，如果唔係咧，過一年都喺度增長緊。如果唔係，就唔會由1年前千幾蚊尺去到而家3000幾蚊尺啦。咁啊，我哋計到不斷，所以呢個唔係一個熱潮，而係政府限制咗全港樓市一個停滯嘅同時咧，因為喺新嘅辣招同按揭冇針對到上車市場嘅關係，所以佢哋繼續持續發展。係啊，繼續持續發展而引致咧嗰個樓價其實之前都係慢升。咁我哋見到行咗個禮拜度咧，個樓價大概升咗6%度。
咁以前呢，一個月係升6%，係。但係有啲人呢就批評緊呢，就係政府呢個政策呢，一開始公佈嘅時候呢，嗰5000咁即係免補地價買居屋嘅個政策呢，一開始已經呢令到居屋價錢炒上啦。咁近排呢，就開始陸陸續續呢，有即係2500個嘅業主呢，開始係收到信啊，可以去買啦。咁但係呢，呢段時間呢，居屋個價錢呢，又再進一步炒上。其實會唔會即係真係政府原先係諗住即係惠及呢一班嘅合資格嘅人士可以呢，即係稍為容易啲去入市，但係即係有違咗嗰個原意呢？政策就靚仔嘅，因為俾人幫人上車，即係前政府就太過唔幫人上車。問題你話如果我哋要話就事實上行政太耐啦，因為你講咗成年先出咧，就乜價都起咗噶啦，即係起咗4-5成嘅居屋好多都有，咁呢個就美中不足，即係可能係避免唔到。咁但係問題我哋話樓價升，我哋俾一啲白表人士入市，我哋唔可以唔期望樓價升嘅，即係亦唔好覺得樓價升咧係一個魔鬼嘅。我哋最緊要追求樓價點樣升為之健康。如果用家就頭先我講嘅，如果係用家去運動而樓價上升，而同時可以令到更加多小業主係換到樓嘅，咁咧就呢個係我覺得係健康嘅。咁如果我經營嘅新界區咧，我覺得係健康嘅。可唔可以介紹下咧？其實如果係咁，嗰個居屋市場放盤嘅業主，其實佢哋放咗個盤之後，佢哋係會喺市場上面揾翻樓再買啊？定係佢哋已經係有呢個單位，佢未必一定要再換翻樓定點樣咧？我諗7-8成以上咧，咁其實都係有換樓意圖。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健康。咁又或者近呢幾日咧，好多小業主風聞樓價上升咧，咁即係你講意思係整體嗰個，就算係唔係居屋市場，你嘅係整體嗰個。我諗上車市場都係即係話業主個換樓，即係話大家好快會睇到嚟緊1-2個禮拜新聞好多換樓個案，因為而家好多查詢，亦多咗好多人換樓。但係我想問呢一班嘅即係原本嘅居屋業主啦，佢買咗個盤俾即係一啲綠表或者係而家合資格嘅人士之後呢，其實佢攞翻嘅資金唔算係好多啦。咁其實喺私人市場上面，佢係咪都係以一啲即係中小型單位為主，定係點樣呢？譬如你留意到嘅情況，都會係㗎嗱。更加正確咁講呢。1年前呢，我講啦，天水圍為例，1000幾蚊尺，仲有1年前嗰陣時係叫做絕對性不能換樓，嚟到而家呢，就叫做即係話好勉強換樓。咁如果樓價升多1-2成呢，佢哋就叫做冇咁困難換樓。咁變咗呢，就實際上都係樓價仲要升多1-2成啊！可能係有啲人呢，即係等緊上車嗰啲人就可能即係想政府再做多啲嘢㗎咯。嗱，我明白咧，就如果作為一個經紀咧，最好唔好話啦，唔好講樓價升，因為點解咧，就恐防觸動呢啲政治嘅機器。但係呢個係一個如實反應咯。嗰啲數字會自己走出嚟㗎嘛。係啊，冇錯，如實反應咯，即係我哋要如就係調翻轉就係我哋要做就係話要講究樓價點升。先為之健康。嗱，我哋一直以嚟，我哋睇翻好多年呢，其實呢個樓價嘅動力係咩呢？大陸人落嚟買樓，或者係一啲樓花，咁呢啲利益呢，就其實有偏頗同埋斷咗嘅。咁而家個動力去翻上車同埋換樓，唔係一個更加好嘅即係經濟區。如果真係想上車，有邊啲居屋公園可以俾大家參考下？我係經營天水圍同屯門啊，即係申報先。但係我都真係覺得天水圍屯門會比較好，因為當你上車嘅時候，好多時已經係落後咗大市㗎啦。咁變咗呢，而天水圍屯門就有港珠澳大橋基建嗰個即係後市增值。咁即係呢個大家參考下咯，呢個我睇法。呢個呢，大家可以參考下啦，因應自己唔同嘅情況呢，最緊要量力而為嚇。今日我哋節目時間亦都差唔多，唔該晒羅雲先啦。咁亦都要呢，下個禮拜同樣時間再見啦，拜拜。再見啦，拜拜。